各位西九龍嘅朋友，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！係啦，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微電影《Love Is》發佈會嘅主持，不如大家俾啲掌聲我先好唔好啊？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都事不宜遲啦。我哋首先呢，要請出咧今日咧第一位嘅嘉賓咧上台咧，就同我哋傾下偈嘅。不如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咧，請出咧我哋今日嘅嘉賓，歌手張藝興 Venus。為何想你那麼多？也許真的深愛過。世界的巧合，永恆擦身而過。那天我們再相逢，彼此背景都相同。曾經傻傻的相愛，緊緊壓在心中。阿瑞棉吧，留在你的肩膀上的淚，留在心裡意外劇情花，放不下故作瀟灑。背叛自己的夜晚，回想你變成習慣。假如今天有再選擇，你和他放在哪？答案藏在地平線之下，只能偷偷看一下。現在可以做什麼？拿電話說，情人節你好嗎？說聲再見，苦的思念飛去了很遠，風拔起來只會期待沒有夢的情節，讓我狠狠地剪掉一切像飄野的季節。如果沒有了牽掛，我一定會更勇敢，再出發。我哋希望盡快可以見到你即係新嘅 CD 咧，即係能夠盡快，希望錄埋其他嗰幾首歌，盡快可以面世。咁啊，嚟緊仲有部微電影嘅，咁我都係蘇慧一齊合作嘅，咁啊，希望好快呢部微電影大家都可以見到，係啊。咁希望都盡快可以見到你嗰首嘅微電影啦，好嘛？咁知道咧，即係今日咧，我哋係 Love Is 嘅微電影發佈會啊嘛，話明係發佈會，咁我哋當然都唔少得咧，即係我哋咧劇中嘅3位嘅女主角。係啦，即係 Ice Baby 啦。咁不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咧，請出咧我哋3位劇中戲中嘅女主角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不如用最熱烈嘅掌聲，俾我哋3位嘅女主角。新年快樂，情人節快樂！我哋係 Ice Babe，我係 Giselle，我係 Toby，我係 Cassie，大家好。係啦，咁知道咧，即係Venus，你都有啲鼓勵嘅説話咧，送俾即係3位 Ice Baby，話晒都係新人啊嘛，今年咁有咩鼓勵嘅説話咧，就係想送俾咧即係 Ice Baby 佢哋咧？咁我希望咧你哋更加唱更好多嘅好嘅歌，同埋拍咁多微電影俾我哋香港嘅觀眾可以多嘅嘢睇。咁啊，同時咧，我希望你哋日日都係咁靚，繼續更加靚，同時更加努力，又多做啲運動啊，可以練多啲戲啊，同時咧多做啲美容啊，令皮膚更加靚啲。咁啊，好，我哋一齊好好努力，大家一齊加油！多謝你先，我一定會㗎。係啦，我知。咁不如呢個時候，我哋都請埋咧其他3位嘅男主角一齊上台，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啦，好嘛？我哋不如俾啲掌聲 ，Phyllis、譚晴、Wallace。咁不如介紹下譚晴，你嗰條線係咯，你嗰條愛情線講咩嘅咧？其實我條線咧，我係絕對係一個陌生人嚟嘅，咁就好貪玩啦。見到以前細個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，就係有一個聽筒，襯住條線嘅嗰個杯嚟嘅，個杯嚟嘅，應該係啦，杯用做聽筒。咁啊見到好得意，咁就因為好奇心嘅驅使，咁就走埋去，係咁亂噏一堆嘢，咁就促成咗我哋一段嘅關係啦，係嘛 ，Kathy？ 係啦，咁都係要多謝佢咯 ，Wallace 咯，係啦。多謝 Wallace，佢掉嗰個杯喺嗰度嘅，係。
咁點講咧？即係大家要係關注套劇啦，先知道發生咗咩事咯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我講下我同 Giselle 嗰段嗰條線啦，係咪 ？OK， 嗰條線。我哋係講其實係一個兒時嘅玩伴啦，係即係啲同學咁啦。咁我去咗外國，青梅竹馬啦，簡稱青梅竹馬啦，係啦。咁啊去咗外國讀書，咁啊翻嚟之後就巧遇地一個電話情緣咁樣就巧遇翻佢咁樣咯，係啦。咁跟住你講啦，我跟住巧遇咗你之後點咧？我哋見翻之後就發生咗一啲事嘅，咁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因為今個禮拜六咧就會有第一段，就係我哋嘅第一段會首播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就係今個禮拜六。係啦，到時睇啦。係啦，就係到時睇就有啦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嗰段啦。係啦。咁其實我好最特別喎，你嗰段聽講係。我嗰段好特別，咁啊都多謝編劇寫咗咁好嘅劇本啦，完全係一個度身嘅訂造啦。因為其實本身我自己祖籍都係嚟自上海嘅啦，咁佢將我嘅角色都係定位喺上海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呢一套戲，我哋嗰條線咧就係話本身咧我就一路都喺上海嘅。咁咧，你知道而家啲通訊嘅工具咧就好先進啦，好方便咧。咁咧，熬一熬咧就可以咧識到啲係啦，識到隔離嗰個咧，或者識到啲唔識嗰啲人啦。咁我嗰日喺屋企咧就百無聊賴啦，咁就熬一熬咧，咁就識咗阿 Toby 啦，咁就熬出咗個感情咁啦。哦，即係你平時你話度身訂造啊嘛，咁即係你平時都好中意熬下佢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啲女朋友都係咁熬翻嚟嘅啫嘛。哇！好嗰嘢度身訂造啊，為你。好啦，咁不如阿 Wallace 你又講下你嗰3條線啦。首先咧有生命線、生命線、事業線咗。我嘅3條線咧其實都係唔係好關我事嘅。咁我喺呢個微電影裏邊咧，雖然咧3集都出現，咁但係咧我係冇感情嘅。你係丘比特啊嘛？係啊，因為我佢係係冇最大感情嘅。係啦，因為咧我係其實係一個落咗嚟搗蛋嘅呢個愛神啦。咁啊做翻我自己啦。係啦。凡間的天使就係個面跌落地先嗰啲係嘛？冇錯。跟住。於是乎咧就搗蛋地咧就好似頭先佢哋咁講啦，撮合咗3段美好嘅姻緣。係啦，咁知道咧，即係其實都發生咗好多趣事嘅拍攝嘅時候，不如談情講下我哋拍。又係我先啊！你先啦。好啊。呢條線有冇同阿 Kathy？我記得最搞笑就係我哋要有一個 shot 就係拍一個兜圈咁樣嘅，即係兜咩圈？我哋其實坐喺度嘅啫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要左手揸起一樣嘢，另外一樣嘢就掉低，之後即時就拎起另一樣嘢，但係鏡頭見唔到嘅。哇！嗰個 shot 就不停咁，我做到嘅時候你又做唔到，你做到嘅時候我又做唔到咯。好難夾咯，不過最後都係完成得 OK 㗎，係。好靚啊！我聽講頭先話剪咗出嚟係大家係睇唔到嘅，真係以為好人哋可能分鐘以為係後期製作，但係唔係㗎，係真嘢嚟㗎嗰個。咁我咧就其實成個拍攝咧其實好順利㗎，因為好多人支持我哋啦。唔係，因為咧3 pair 裏邊其實我嘅戲份咧係即係好重要，但係好少啊。咁所以咧，通常拍攝嗰啲趣事就係睇下佢哋有啲咩趣事。咁咧趣事咁咧最記得咧就係最後一日，因為咧去咗一個好似去咗玩咗一日去旅行咁樣，去呢個赤柱，咁啊好開心，因為我好多年冇去過赤柱啦。咁啊，全日咧我就要周圍話我要去嗰度影相，同埋去嗰度食雪糕。咁佢哋咧就拍到身水身汗啦。跟住我記得臨尾咧有一個 shot 咧就係要飲嘢嘅。跟住我咧就同導演講話其實我可唔可以咧唔飲嘢但係食雪糕啊？佢話其實得你拍完之後再食啦，因為咧我哋拍呢個 shot 咧，如果你來回行幾轉咧，啲雪糕溶晒㗎啦。咁咧你就要不停買。我話唔緊要，我食到㗎咁。即係咯，成個拍攝嚟講對我嚟講都係。但係個 budget 係預咗1個雪糕嘅錢。係咪其實要你自己揞嘅？唔係，其實我 OK 㗎，因為係啊，因為其實我見到我就想食咁啊，唔緊要啊，係攞晒啲客氣嗰啲去買雪糕咁樣。我諗其中一 part 我自己深刻啲咧，就係因為我哋要入赤柱啊，咁啊搭巴士入去，咁啊有乘客上嚟噶嘛，咁我哋又要即係好多時候即係扮冇嘢咁樣，又要盡快拍，一停車我哋就即刻拍，一開車又要即刻坐翻低，咁嗰個過程就即係好急促啦。咁我哋又要好快入戲，又
即係嗰個位係好得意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微笑喺架巴士嗰度就拍電影咁樣啦。係啦，喺個巴士上面咧，我哋就要盡快拍啦。跟住導演都話：啊，點解今日咧啲站咧好似唔肯停咁樣嘅？啲紅綠燈咁快嘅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就要真係好趕快咁去拍咯。咁同埋啱啱講咗啦，喺赤柱，咁赤柱我哋就影咗好多風景嘅。咁到時喺條片入邊咧就有得睇噶啦，微電影見。係啦，咁其實最特別咧係喺入邊，大家會唔會喺入邊即係同人哋video 嘅時候咧？其實我哋成日對住空氣做戲咯，要係啦，其實我哋係真係要對住空氣嚟做戲嘅。咁喺 video 做晒所有嘅嘢咯。係，唔係其實最尾有少少尷尬嘅。啊，不如 Wallace 講下，我哋最尾有少少親熱戲嘅。一次都要佢講，我好想聽你講。佢中肯啊，佢中肯，因為佢喺度嘛。你見到㗎，我哋喺個 lift 度都搞咗好多次，拍咗。其實 SoHo 套戲係咪佢拍㗎？其實你係唔係原因係因為咧，其實我係啦，我咧嗰個角色咧就係非常之八卦，咁就係咁咧周圍裝啦，咁啊就匿埋係啊匿埋喺後邊咧，咁啊嗰度 lift 門開閂，咁佢一開佢又親熱，一閂咁我就睇唔到，跟住咧但係咧即係開閂親熱嗰個過程咧，我睇咗10幾20次㗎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咧，其實係唔係真係怕醜咯？我諗可能係一啲回味咯。有冇人特登 NG 啊？係啦，可能係特登。有人好似有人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，我都聽翻嚟㗎咋。我即係我個睇到我個體驗係有人特登 NG 咯。OK 啦，明白嘅。係。我好中肯㗎嘛。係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不如我哋一齊咧，即係等啲朋友一齊欣賞下咧，我哋呢一條微電影嘅 trailer 啦，好唔好啊？喺繁忙嘅都市裏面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步伐同埋生活習慣，單獨咁去過住自己嘅生活。一個人返工，一個人食飯，一個人搭車，一個人行街，一個人瞓覺，一個人玩。世上有一樣嘢叫做緣分。佢嘅出現就將兩個原本唔同世界、唔同生活習慣嘅人拉埋一齊，共同生活。其實到處都係緣分，你要點去追尋，先會揾到你嘅有緣人呢？3段浪漫情緣即將發生。好啦，睇完 trailer 咧，咁大家記得咧，今個星期六咧就咧準時咧即係 click 上去 YouTube 度咧，留意咧我哋咧呢一套嘅微電影嘅完全版啊，係啦，咁不如喺最後呢個時候，我哋一齊係啦，同我哋所有嘅觀眾咧，我哋講多次我哋恭賀嘅説話啦，即係話曬都係今日雖然係情人節，都係新年啦，好嘛？我哋一齊1、2、3，我哋一齊講個恭喜發財啦，接財神，好嘛？1、2、3，恭喜發財！